帶完團之後，我哋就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喎。佢哋覺得咧馬來西亞係一個幾落後嘅地方。原來我住嘅地方喺人哋心目中係咁安全。如果俾你重新再選擇，你會唔會移居呢一度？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肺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唔經唔覺咧，我哋咧移居咗馬來西亞已經超過咗1年時間。咁係時候咧，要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喺呢度生活之後有咩嘢生活模式嘅改變啦，同埋我哋有咩感受。究竟呢一年入邊咧，我哋經歷咗啲咩咧？其實呢一年入邊咧，等於濃縮咗我哋5年時間咁長嘅經歷。都贊同嘅，因為上一年咧就真係經歷咗好多嘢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嚟到呢一度呢，我哋嘅第一點嘅目的呢，就係為咗想降低我哋嘅生活成本。其實有冇降低到呢？你覺得？有降低到嘅，我覺得。即係大家4、5年前睇我哋開始咧，就知道呢，我哋一直去旅居嘅目的呢，就係想揾一笪地方啦，就係可以降低我哋嘅生活成本之餘呢，就唔會令到我哋嘅生活質素降低嘅。係啦，反而呢，係可能令到你生活質素提高呢。所以咧我哋最後尾就揀咗馬來西亞呢個地方啦，然之後再揀咗檳城啦。我哋移居咗過嚟檳城呢度1年之後呢，咁我哋就好深刻咁樣體驗到生活成本嘅降低。係啊，咁第一點呢，就係喺居住方面啦，就係我哋呢度租屋啦。係啦，咁我哋之前咧喺香港嘅時候咧，租一間600尺嘅屋咧都要成18,500蚊港幣。但係呢度咧，大家有冇留意咧？我哋依家咧已經係一個唔同嘅 background。係啦，咁其實咧我哋依家已經係搬咗一間新嘅屋企啦。咁之後再同大家開箱拍翻 room tour。咁講翻之前嗰間啦，咁我之前租嗰間咧就4800尺。咁就係大概計翻嗰13,000、4蚊港幣到。係啊，咁呢個 size 咧，咁大家有睇過我哋條開箱片咧，就真係覺得會好誇張咯，好離地，好離地啦，真係好大間，啲設施又都幾正啦。點解我哋要搬走咧？就因為我哋覺得太大間。係啊，咁我哋3個人居住咧，就覺得用唔到咁多空間，所以我哋就諗住搬走啦。同埋咧，都有少少原因係因為業主加我哋租啦。係咯。同埋加租加都好過分。係啦。本身我哋8,250蚊，咁佢就調整到9,500蚊。係啦，咁一下加咗千幾蚊馬幣啦，我哋覺得就唔係幾合理啦，所以咧就搬出咗嗰個地方啦。不過住喺嗰度咧，的確啦，真係好爽嘅。爽完咧就搬翻啲正常嘅 size 啦。即係講完我哋喺香港以前住嗰間屋啦，咁講翻喺呢一度，其實個居住環境呢，我覺得係即係呢度大部分屋苑呢都係靚過我哋以前香港住嗰啲屋苑嘅。然後呢，佢個價錢呢，其實冇我哋拍片出嚟嗰個價錢咁高嘅。其實一般人呢嚟到呢一度，可能一家3口，佢哋就會租1,600到2,000尺左右嘅 size 啦。咁可能嗰個租金個 range 呢，就係 around 2,500蚊馬幣去到4,000蚊馬幣左右，已經算係好 high class 嗰種屋苑嚟㗎啦。已經係有晒好多 facility 啦，有嗰啲網球場啊、泳池啊、gym 啊、籃球場啊嗰啲好多都有晒嘅。咁其實咧，大家嚟到咧就可以睇翻你哋嘅 budget 啦，即係唔一定好似我哋咁樣咁任性咁樣去試下住咁大嘅一間屋啦，可以揾翻啲正常啲嘅屋嘅。同埋呢度咧，你租又好啦，買屋又好咧，佢係已經包埋個車位。即係譬如我哋依家租緊呢間屋啦，咁就已經有3個車位。咁我哋得1架車啫。而家啲人咧通常都係打橫拍3個位，一係就打斜咁樣插入去。或者攞個泊車嗰個位攞嚟做雜物間咁樣咯。我哋泊咗啲 BB 車嗰度。講到車嗰方面咧，咁呢一度去養車去揸車咧，真係比香港咧平好多。咁以前喺香港咧，我哋揸車咧，咁計翻平均1個月連埋啲可能保險啊、停車場錢啊，然之後可能出街你又再額外要俾嗰啲時租嘅停車場錢啊，1個月計埋咧，應該都差唔多1萬蚊港幣㗎啦。差唔多。
係啊，咁揸車真係好貴嘅。如果你隨便亂咁泊車，又會俾人罰320，好緊張嘅。以前喺香港泊車，如果你泊喺地面，因為呢香港嘅警察係非常之勤力嘅。但係有時唔係話唔想泊停車場，有時係啲屋苑嘅停車場都 full 晒，咁就被逼一定要泊街咯。咁泊完街之後呢，你又驚會有警車路過，然後抄牌。而我哋依家居住喺檳城呢一邊呢，咁養車費用呢真係好平啦，一缸油入滿呢係100蚊馬幣左右，咁一個月可能都係入1到2缸油，最多都係3缸油，都係200蚊鬆啲。但喺香港你有一次油係1000幾蚊，你入一個月入2-3缸就2-3千蚊㗎啦。係啊。以前入油咧係勁肉赤咯，我帶啲貓去寵物店睇醫生啦，跟住偉哥又揾唔到標位喺路邊啦，跟住咧有時我會同佢講話：哎呀，你唔好開住冷氣啦，好嘥錢啊！跟住叫佢熄冷氣，適時喺路邊等我。啊，咁慘嘅咩我哋？冇咁慘嘅，冇咁慘。加上咧呢邊咧，你如果係洗車咧，又係好平。係啊，咁我哋嗰架係 MPV 啦，咁就洗一次外邊呢，就係13蚊馬幣。佢係你全程喺架車上面呢，唔使落嚟㗎啦。咁你 step by step 呢，咁就有人幫你去用水沖啊，然之後加泡啊、捽啊，然之後再抹乾翻啊。咁成個過程都係大概10分鐘、10零分鐘咁啦。係咯。係呢個服務呢，喺香港未見過嘅。呢個係人手洗車，香港通常一係就齋去嗰啲電子洗車。就唔使落車，又係好似你講嗰啲咁樣。或者你人手洗車都得嘅，但係你一次就100幾200蚊嘅啦。係咯，同埋以前我哋好興喺香港自己洗車嘅，有嗰啲機咧係噴水噴泡嘅，跟住60蚊有45分鐘，你就好似爭分奪秒咁樣，我哋分工合作一齊洗架車。係啊，勁狼狽咯。係，有時如果你洗得慢啲，你又要再入錢落去㗎啦。再加上呢度嘅停車場咧，都係真係好平嘅。咁屋企就一定唔使錢啦，咁你租屋啊買屋已經包埋，但係呢，你喺出邊去泊車呢，啲商場呢都係2-3蚊馬幣一個鐘。成日都覺得呢，即係以前呢，我哋香港呢用八通啊嘛，咁呢張八通呢，可能你入100-200蚊呢，咁你可能1-2日就冇晒㗎啦。差唔多。啊！但係我呢度呢，大家有嚟呢度呢，就知道呢度嘅八達通呢，就叫做 Touch and Go 啦。咁我哋入100蚊馬幣呢，我係1個月都用唔晒。所以呢，真係對比起呢，喺香港嗰陣時揸車嘅生活呢，呢度揸車呢，相對嚟講真係輕鬆好多，冇咁多負擔。即係呢度揸車係一種享受，但係如果香港揸車呢，就係一種負擔。係啦。香港揸車其實係一種奢侈品，呢度揸車呢，其實係必需品。喺住同埋行方面呢。咁我哋嘅生活質素咧就大大咁樣提高咗咯，我覺得。係。除咗生活成本降低咗之外咧，我哋覺得我哋嘅生活模式咧都改變咗。你覺唔覺？係，我哋嘅 lifestyle 會改變咗。因為以前我哋喺香港住嘅時候啦，因為住嘅地方細啦，跟住成本又高，跟住令到咧好似我哋無時無刻有一種無形嘅壓力咯。即係成日都覺得，哎呀，去邊度要使錢啊？跟住又唔知點解每次出街咧，好似倒水咁樣。你一定係有啲嘢要買啊，然後又用幾嚿水咁樣咯。同埋係你淨係揸架車出去都已經幾嚿水噶啦，你泊個車位，我泊幾個鐘都可能幾嚿水啦。咁係你嘅問題啊，冇人叫你揸車啊嘛。但係其實咧係因為我哋覺得香港地方好細啦，跟住基本上你一出街咧，去到商場咧。係好多人嘅，即係你行一個商場咧，唔會好似喺呢度咁空曠啦。有時好搞笑嘅，我哋去到卡帕嘅時候咧，見到其實個卡帕係好多車泊滿晒嘅。但係我哋行到入商場咧，係好空曠個商場，好似冇乜人咁樣。但係咧，唔知係咪因為呢邊商場大啦，啲人就唔使咁集中。但係香港呢個商場係唔知就大家都行得好急啊，跟住然後好逼啊咁樣咯，跟住行嚟行去香港都係得嗰幾個商場啦，一係就領展啦，一係就新鴻基啦。其實基本上呢啲大商場嘅鋪頭係一模一樣嘅，基本上你去到邊一區呢，你去嗰啲商場都係差唔多。係，因為入邊都係連鎖店。係啦，所以呢，我哋平時呢一放假呢，就諗住喺屋企休息咯，因為一出街就好多人，然後
咁不如喺屋企算咯，係嘛？不過我覺得呢，依家應該香港改變咗，依家應該香港嘅商場都冇咁多人，係。因為全部人都翻晒大陸。咁喺馬來西亞呢邊呢，一嚟佢地方大啦，二嚟呢佢綠化做得好好喎。即係而家呢，我哋一得閒啦，就會避開節日，然後就會 road trip 咁樣。即係可能 Eden 放假，又或者我哋突然之間想帶 Eden 出去玩呢，我哋就可以好隨便咁樣揸架車，然後去我哋想去嘅地方。即係可能我哋揸1-2粒鐘就去太平啊、怡保啊。跟住3粒鐘、4粒鐘就上金馬倫啦，跟住4-5粒鐘就去 KL 啊咁樣咯。即係呢度呢係好多地方俾我哋不停去發掘咯，帶小朋友出去睇咯。我哋上一次揸車揸咗去馬六甲，即係第一次揸咁長途嘅車，加埋塞車時間啦，差唔多10個鐘頭，好誇張，但係好好玩。好好玩，係因為我哋未試過 road trip。即係咧，我哋細個喺香港，我冇可能會幻想到我同屋企人然後去 road trip 噶嘛。即係因為我哋細個可能嗰時未興去旅行啊，跟住原來 road trip 係一件好開心嘅事。然後我哋嚟到呢度咧，帶 Eden 去 road trip 啦，好似實現咗我哋小時候嘅夢想咁樣。我記得上年咧，我哋上金馬倫，我哋都有講過呢件事。但係到而家咧，我哋都仲有呢種感覺咯。馬來西亞因為太大啦，仲有好多地方可以去發掘。係啊，都仲係好新鮮。跟住呢邊呢，因為嗰個車同埋有錢又唔貴啦。咁我哋揸架車周圍去又唔會肉赤。你幻想下香港揸住架車咁多粒鐘，你都驚。係啊。嗰啲有錢啊咁樣。係啊，即係你可能你喺檳城呢一邊揸車去馬六甲，可能都要500幾600公里。係，你應該都可能差唔多要入1-2缸油㗎啦。咁如果香港入2缸油，2000蚊㗎咯喎，2000幾3000蚊㗎咯。係啊，仲揸唔揸佢？真係要諗下先。即係呢度你出行嗰個成本就低咗好多咯。同埋帶小朋友出去係方便好多。因為你要將所有行李啊、小朋友嘅嘢全部塞晒上車。係啊，同埋嚟咗呢度之後呢，我哋成日去啲好大自然嘅地方。係啊，我哋又會上嗰啲榴蓮園啦，然之後又會帶 Eden 去嗰啲動物園啦。係。即係差唔多每1-2個 weekend 呢，我哋就會去一次動物園。我哋如果而家仲喺香港住嘅話，冇諗過呢一種生活。呢度呢係對呢啲 family 嘅活動好友好啊，因為你去嗰啲動物園呢，嗰啲收費都係好平。係，同埋每一個即係唔止係我哋外國家庭啦，係呢一度當地人都係 afford 到嘅價錢。可能去動物園一次10幾蚊馬幣咁樣啦，從來都冇幻想過原來一家人一日都唔需要使100蚊，但係又可以玩到你全日都好開心。除咗多咗出去 family day 之外呢，其實移居之前呢，我哋都好驚，好難喺呢度識到班志同道合嘅香港人或者呢度嘅朋友啦。因為我哋嚟之前都係識 local 嘅人多嘅，但係我哋冇諗過呢，原來呢度都幾多好似我哋咁樣帶住小朋友嘅家庭喺呢度。即係大家始終同一個環境長大啦，即係大家好多俗語啦都會知道，例如嗰啲打邊爐啊，跟住大家一齊出去食下嘢啊，又或者唔係話有小朋友嗰一班啦，即係可能我哋過嚟退休嗰一班，同我哋其實都好啱玩，冇諗過會大家都冇代溝，傾得偈咁玩得咁埋，即係感覺係覺得自己唔係孤單嘅一群人，即係唔會話啊你嚟到檳城咁遠都冇乜香港人過嚟，點解你哋嚟到呢啲咁樣嘅地方啊？咁樣即係唔會有呢一種諗法咯，俾人。喺生活模式改變咗之後呢，我哋覺得自己心態唔同咗啦，同埋喺呢度呢會更加享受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咯，減少對物質嘅依賴。因為唔知大家會唔會有一種感覺啦，以前即係喺香港住呢，會令人哋心理壓力好大嘅。即係可能你由細個開始啦，幼稚園、小學、中學，跟住大家都一齊喺度比較啊。阿媽又話你隔離嗰個又考第幾啊，然後你又好差啊。即係嗰個心態呢，就好似不停同人哋比較啦。即係出咗社會做嘢之後啦，跟住你就見到啲同事買咗新錶喎，啊我都想買啊。跟住然後有個新手袋，你見到隔離嗰個新款，你好想買。即係唔知點解呢，喺香港住嘅時候呢，係好有購物慾。即
即係因為唔知係咪香港嗰啲商場多啦，然後啲 promotion 又多啦，令到人哋咧好想消費。又或者係因為壓力大，所以令到係好想消費咯。但係嚟到呢一度呢，我就覺得我哋嘅消費慾係冇咁強。係對奢侈品嘅消費慾冇咁強咯，我覺得係。係。即係你普通購物啊，買啲家用品啊，咁都係要買嘅。但係呢，我哋對嗰奢侈品呢，即係可能名牌手錶啊、名牌手袋呢，咁就冇買到咯。係啦，一嚟咧咁就係可能檳城呢邊嘅商場根本就冇得俾你買。係。原來呢個就係你最好嘅慳錢方法。係。因為檳城呢度咧，你揾間 LV 揾間 Chanel 你都冇，勞力士可能都揾到嘅，但係你根本就買唔到。係有得睇冇得買，咁有你買唔買先？買。咁又話你保值㗎嘛呢啲，大家勞力士可以升值㗎嘛係咪？就係因為我哋呢度住檳城啦，所以啲人我係覺得比較樸素啲。即係好多時候我哋身邊嘅人或者鄰居嘅打扮都係 T 恤啊、短褲啊、拖鞋啊。即係可能拎袋又拎啲平價手袋啦，又或者一啲環保袋咁樣啦。大家係少咗嗰種競爭嘅比較。因為可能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即係出到中環啊，個個女人都拎住個靚手袋，跟住你就會我係咪應該都要換一個比較大牌子嘅手袋？你係會有呢一種諗法㗎嘛？就算你唔係一啲好名牌嘅人，但係喺呢度呢，你係會覺得最實用就係環保袋咯，又或者係一啲草織啊、藤織嘅袋咯。係好實用。我喺香港帶嚟啲手袋，其實都冇乜喺呢度開過箱，直接封塵喺上面。不過都係一個收藏。你見到咧街上面嗰啲人咧，都係即係好似我咁嘅 style， 短褲踢拖咁就咁就出街㗎啦。雖然我香港嘅時候都係差唔多，所以我就真係好中意呢度咯。因為我哋年紀大咗啦，使錢嘅觀念又唔同咗。我哋嚟到檳城之後呢，其實我哋最貴嘅都係買我哋嗰啲食材啊，又或者一啲高質素嘅家用品啊。我哋呢啲錢花得最多咯。即係我意思係比起以前香港同埋我哋喺檳城嘅消費，因為以前香港呢，我哋通常買啲 HKTV Mall 嗰啲冷藏肉、嗰啲僵屍肉千年僵屍肉係買得最多嘅，因為除咗平啲之外啦，又方便，又唔使日日去買餸。係咯，跟住喺呢一邊呢，我哋係會比較 prefer 買一啲新鮮嘅嘢或者冰鮮嘅嘢。我哋係已經好耐冇買過雪藏嘢。係，我哋係真係好耐冇買過。我哋有時都會去街市度買餸，街市買嗰啲餸呢都幾新鮮，我覺得。尤其是你買嗰啲雞肉啊、魚啊，同埋咧呢邊食嘢嗰方面呢，如果你喺屋企煮呢，反而貴過出邊食。真嘅，因為我哋可能落個 food court 食個早餐已經好好食㗎啦，豬肉嘅粿條湯啦，有豬肉丸啊，有豬肉碎啊。我哋呢度附近嗰個街市嗰間就真係好好食嘅，我哋食咗好多次。咁但係呢，佢一碗嘢呢都係7蚊嘅喎，但係我喺香港呢，你求其落個茶餐廳食個早餐都30-40蚊㗎咯。12蚊可以篤2串燒賣，都唔知而家得唔得咧？以前嗰個年代可能夠買一個包咯，係嘛？不過我發覺馬來西亞人有一個習慣啦，即係佢哋食嘢呢係唔會在乎嗰間餐廳高唔高級定係嗰個環境靚唔靚，佢總之就係佢覺得呢一檔好食啦，佢係路邊攤呢，佢都會去食嘅。係，仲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呢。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嗰個鄰居呢？我哋成日喺街市度見到佢喎。但係大家冇諗過呢，我哋呢個鄰居呢係超級有錢。係啊，因為佢都係好 hea 嘅，就咁着住 T 恤啊，着住拖鞋啊，就日日都差唔多去嗰個街市度食早餐。佢係3間餐廳嘅老闆，高檔嘅餐廳。仲要係自己有一架好大架嘅遊艇，泊咗喺遊艇會。即係你喺香港好少會見到咁有錢嘅人都會落去啲街市食飯食嘢咯。主要係好 nice 咯，佢哋好 friendly 嗰啲，又唔會有嗰啲有錢人嘅高調嘅
樣咯。第四點呢，就係我哋覺得呢一度呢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地方啦，同埋好多節日。應該嚟到呢一度呢，我哋呢一年呢係覺得最多節日嘅一年。係。即係可能濃縮咗我2-3年嘅節日，就係呢一年入面。因為呢度點解咁多節日，就係因為呢度有好多民族。大家都知道啦，咁呢度最大嘅民族呢，就係馬來族啦。咁馬來人呢，就有佢哋嘅節日。咁其次呢，就係我哋華人啦。咁華人呢，就有華人嘅節日。咁第三大種族呢，就係印度。咁印度人呢，又有佢哋嘅節日喎。係啊，咁逢親呢啲節日呢，都係會放假嘅。係咯，總之呢度嘅人就係不停放假咯。我諗比起香港更加多。同埋咧，你一年會過幾次新年咯？一年應該過最少3次新年。係啦。雖然咧呢度有3大唔同種族啦，同埋有好多唔同節日啦，但我發現咧大家嘅相處方式都係好和諧。即係可能嗰時我哋禁食嗰個節係叫咩？齋戒月。華人咧都係好尊重馬來人呢個節日啦，唔會喺佢哋面前又飲水又食嘢啦。同埋佢哋都會去馬來人嘅帕沙嗰度買嘢食嘅喎。係喎，題外話，我個 friend 咧前2日就嚟咗呢度啦。佢喺泰國飛過嚟檳城嘅，跟住佢屋企人咧落機嗰時咧就不停喺度話：點啊？你安唔安全㗎？你馬來西亞好亂㗎喎，你小心啲啊！你自己一個女仔，即係咧好多人嘅心目中馬來西亞係一個好治安唔好啦。好混亂啦，會呃錢啦嘅地方咯。但係問題係佢嚟到呢度之後，佢住咗幾日，跟住佢就覺得呢度係一個亞洲版嘅澳洲咯。即係佢覺得呢度嘅生活同埋呢度嘅交通啊、人啊，都係好 friendly、好悠閒嘅一個地方。唔係佢屋企人同埋佢親戚咁樣講。我聽到真係 O 晒嘴。原來我住嘅地方喺人哋心目中係咁安全。係咯，我都唔知講啲咩好。係咯，建議大家真係要親身過嚟呢邊馬來西亞旅行，睇下呢邊文化同埋啲人相處嘅模式咯。好啦，咁我哋講完我哋喺呢一年入邊嘅改變啦。咁講完改變之後呢，咁我想講翻呢一年我哋發生嘅事。咁呢一年發生嘅事呢，就真係一筆報咁長。我哋喺呢一年都經歷咗好多嘢。咁我哋一開始嚟呢度啦，就租屋啦。首先我哋就真係好膽粗粗咁樣嚟咗呢邊，因為我哋連嗰間屋係點樣樣嘅我哋都冇睇過。咁直接就租咗嗰度啦。咁就真係好爽啦，住4800尺。但係呢，我哋最後尾真係發覺4800尺真係太大啦。咁同埋呢邊呢，嗰個租屋嘅文化呢，同香港呢就真係好唔同。係啦，咁首先可能你呢度可能你俾 commission， 可能檳城呢邊係咁樣啦，俾 commission 你要俾1個月嘅。咁都幾乸嚟嘅，我覺得。係咯，我都唔明點解業主同埋租客都要各俾1個月。我聽講有啲朋友咧都可能可以去到半個月嘅，但係一般嚟講咧都係1個月咯。睇下你嗰個 agent 有冇得傾啦。係啦，咁如果你可以傾到嘅話咧，可能就攞到半個月嘅。同埋仲有一點咧就係好奇怪嘅嘢咧，就係如果你係簽1年合約啦，你下一年續約嘅時候咧，你可能要俾多1個月佣金個 agent，又要再重新去俾 agent 費，又好奇怪喎。係，我都唔係好明點解要俾多1個月嘅佣金啦。雖然都係有得商量嘅，但係我唔明點解會有呢個規則喺度咯。係咯，因為香港嘅話係直接業主同租客可以自己。係啦，可能係因為我哋就唔係直接對接個業主啦，對接嘅係一間公司嚟嘅。咁啊比較麻煩啲。所以如果大家喺呢邊租屋呢，最好就其實直接對業主係會比較好。同埋呢度呢，你租屋呢，你係冇免租期嘅。佢聽到你講你需要一個免租期呢，佢覺得你佔佢便宜。係咯，你好會奇怪嘅喎。係咯，我哋香港呢，租屋呢就會有7至14日嘅免租期啦。咁你睇下你同個業主去丟啦。咁免租期嘅意思就係喺搬入去之前呢，未起租之前呢，咁你就可能有1個星期去俾你去執下你嘅嘢搬入去啊。咁佢就額外寬鬆俾你咁樣啦。係咯，就好或者裝下 WiFi 啊、水電煤搞掂晒啊。係啦，咁但係呢邊冇。
喺呢邊租屋嘅時候都唔好覺得呢啲嘢係唔正常咯，其實係呢邊嘅文化嚟。同埋呢邊真係好慢咯，即係因為如果我哋喺香港提屋啦，其實嗰間屋俾你睇得同埋俾你簽得約咧，其實已經隨時可以拎到鎖匙。但係呢邊好奇怪，你簽完約之後咧，通常係要等半個月至1個月你先可以拎到鎖匙。佢哋嗰啲 agent 就會同你講又要執呢執路，又要搞，總之又好麻煩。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嗰啲嘢係你一日都搞得掂嘅。但係佢哋會拖慢嚟。佢就會拖半個月嚟做，咁都係呢邊嘅文化嚟嘅。咁係可能香港就比較急啲啦。唔係啊，佢哋會覺得香港人會係好精神咁緊張，好急啊。佢會話點解你哋要咁急呢？係咪有啲咩問題？即係佢哋會有呢一種諗法。咁我哋好趕急咁樣租咗間屋之後呢，咁隔咗1-2個月呢，我哋就又好趕急咁樣呢，就開咗間公司。係啦，咁真係，我覺得依家睇翻轉頭呢，真係好倉促去開咗呢間公司嘅。係啊，咁無論我哋喺揀公司嘅位置啦，開成間公司成個過程呢，都係真係好快好倉促。我哋揀咗間就係一間排屋嚟做公司嘅地址啦。咁嗰間排屋其實唔係我哋心目中想要嘅嗰個位置咯。係啊，但係我哋就唔知做乜鬼，就好心急咁樣就開咗間公司。其實嗰間排屋係冇冷氣，我同佢講冇冷氣，不如唔好租啦。到時走會好麻煩，又要嗰啲遷冊啊，又要自己俾冷氣錢。但好似嗰時咧，好似鬼掩眼咁樣，乜嘢都諗住好快咁樣搞掂，喺呢度 settle 單啦。跟住我哋就一齊又開始嗰間公司。間公司依家都已經 close 咗啦，咁我哋就即係留翻幾個員工啦，就叫佢翻屋企 work from home，咁樣反而咧就更加輕鬆啲咯，同埋更加有工作效率。係咯，即係大家可能未嚟過馬來西亞呢邊開公司咧，就覺得開公司都唔係話好難嘅一件事。但係我冇諗過咧，你喺呢邊開一間有限公司咧，你係需要處理好多嘅雜務。你要開一個 EPF 嘅戶口啦，即係香港嘅 MPF 啦。咁而呢個 EPF 咧就同香港嘅 MPF 一啲都唔一樣喎。即係僱主咧係要每個月咧俾佢人工嘅13%。咁除咗 EPF 之外咧，仲有索蘇啦，即係呢個嘅社保啦、EIS 啦，每一個月都要透過佢個 system 去過一次數俾佢哋。咁仲有 PCB 啦，就係呢度嘅稅啦。哇！呢個稅務又係好麻煩喎，每一個月 calculate 咧就係都係唔同嘅喎。哇！呢個稅務真係特別煩。計到你燥啊！可能你今個月3000蚊人工嘅，你下個月3500蚊人工，然之後咧佢就無啦啦會計你有呢個 PCB 嘅咯。因為呢度嘅交稅方式咧就係你要首先交咗錢俾稅局先，然之後再 claim 翻嚟。咁你係冇 expect 到係真係咁多嘢要做咯。但係我覺得呢一件事都係好事嚟嘅，因為你就吸收咗呢啲經驗咯，即係下一次你就會有經驗去處理呢啲嘢咯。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喺呢度開公司係一件好簡單嘅事。你由去銀行開帳號啦，同埋去會計師樓開始，已經係不停煩住你。呢度開銀行戶口都搞咗好耐，其實開一個公司戶口都搞咗成2個月多啲啊！仲要唔係每一間公司都接受你開。如果大家對呢個開公司有啲咩問題呢，都可以問我嘅。而家有經驗可以解答大家嘅問題。你係咪為咗解答大家，所以你特登開咗間公司試下？係啊。Eden 仲喺屋企搞震嘅時候，真係搞唔掂。係啊，咁依家就比較輕鬆啲咯。係咯。呢一邊呢，我覺得佢個學校呢，真係都幾成熟下佢哋嘅發展。因為 Eden 呢係1歲9個月開始返學啦。其實喺香港嚟講呢，啲小朋友應該就唔會咁早返學嘅。呢一批已經係好早返學啦。跟住呢，佢返咗學校都唔夠2個月，都未夠2歲，佢已經係戒甩咗奶嘴㗎。5歲嘅時候，老師已經同我哋講話，佢唔需要再用奶嘴啦。跟住 Eden 呢，而家係好自律咯。佢係翻咗嚟之後呢，佢有個好規律性嘅 routine 啦。佢會洗手啊、玩玩具啊，跟住食茶點啊、食水果啊，跟住食晚餐啊。食完晚餐可能打一陣籃球，然後就沖涼瞓覺。可能9點鐘左右就會上床噶啦。9點幾？9點到10點，總之10點前就會瞓着啦。總之佢而家係變到一個好規律嘅小朋友。我想像唔到佢而家已經唔係一個 BB。1年前睇我哋啲片咧，Eden 仲喺度咿咿耶耶咁樣，
但係佢而家已經識講好多字嘅。佢真係大得好快，我覺得。係咯，然後而家 Eden 嘅同學啦，佢有日本人啦、美國人啦、韓國人啦、印度人啦、馬來西亞華人啦同埋馬來人啦。跟住學校咧都會 keep 住安排好多唔同嘅節日俾佢哋啦。可能之前哈茲節啦，佢哋就着馬來人嗰個服裝，然後我覺得好搞笑咯，即係可能佢唔同地方嘅種族，佢都會去學識馬來西亞嘅節日咯。即係可能佢連美國人佢都會着哈茲節嗰啲傳統服裝，我覺得好可愛呢件事。因為喺香港咧係唔會有呢啲咁樣嘅活動同埋呢啲資源去幫啲小朋友做呢啲嘢噶嘛。跟住然後 Eden 佢學校每一段時間都會有呢個玩水日啦。我有最 surprise 嘅咧就係老師會整一缸水，好似水池咁樣，教啲小朋友洗碗。Eden 原來已經知道係點樣洗碗，係要從小訓練嘅呢啲。我幾中意呢度馬來西亞嘅教學喎。呢度嘅學校咧，令到呢度嘅小朋友咧係更加識得 respect 人哋嘅節日啦，包容大家嘅傳統文化，好強。咁另外呢，我哋喺呢一年呢，其實我哋有翻到去香港呢，開一個分享會。我都冇諗過自己會喺香港開一個分享會。係。你有冇諗過？冇啊，仲要係都幾多人。我估唔到係都幾多人去聽，好 surprise 啊！成個分享會都好順利啦，係啦，咁就非常之感恩嘅。分享會之後呢，咁我哋就開始呢，又喺呢一邊呢，就搞一啲嘅考察團啦。係唔係一般嘅旅行團啊？呢個係俾大家體驗一下，即係你住喺當地嘅時候呢，去啲咩街市啊，去啲咩超市啊，呢度大家會去嘅 food court 啊。大家個生活圈係點樣啊？係啦，咁同埋呢，就係有我哋嘅 Jeff 哥去帶嘅。其實而家 Jeff 哥好少喺我哋啲片出現啦，啲人呢傳聞就我哋鬧翻咗，冇再見面。其實呢，我哋差唔多每一日都見面嘅，只不過我而家暫時將 Jeff 哥私藏起嚟，因為佢介紹嘅嘢太多人食，唔俾大家食。點解要揾 Jeff 哥去帶團呢？就因為 Jeff 哥係土生土長嘅檳城人啦。咁同時呢，佢又好博學咯。佢喺呢邊嘅百事通咁樣，佢又識得好多呢度嘅嘢咯。你問佢啲咩問題呢，佢都可以解答到你。其實移居喺呢一度，我覺得最大一個困難就係可能呢邊嘅政府啦，係講馬來文嘅。係啦。我哋呢啲外國人呢，通常就會俾佢態度好差咁對待啦，又或者我哋根本都溝通唔到，唔知點樣解決嗰件事啦，就從而令到嗰件事越嚟越嚴重啦。但係如果喺當地呢，有一個當地人去幫手，就會比較方便。係，尤其是係對住啲政府部門。因為政府部門呢，講可能你英文都可能會溝通到，係難啲啫。但係呢，嗰啲文件呢係馬來文嚟嘅。係啊。哇，咁大佬點睇得明啊？係咯。所以真係你去一啲政府部門呢，最好識一個本地人咯。係咯，我哋好感恩喺呢度識到 Jeff 哥啦。我哋有一個香港家庭嚟到呢度啦，佢哋個 case 呢，就係佢哋有200幾、300幾箱嘅嘢啦，即係嗰啲行李。海運過嚟啦，咁佢就俾海關扣留起，然後呢，佢就同嗰邊溝通唔到，跟住呢，好彩佢就揾咗我哋啦，然後我哋就介紹咗 Jeff 哥俾佢識啦。跟住 Jeff 哥呢，係佢無條件咁樣去咗對面北海，去嗰啲咩啊？海關。海關嗰邊呢，就同嗰啲政府人員喺度傾啦，又喺度睇嗰啲文件啦。係溝通咗差唔多搞咗成日啦，佢先可以順利咁樣將啲嘢放翻出嚟。當然啦，咁當地人就有當地嘅方法去解決呢啲問題嘅。係咯，即係當地人去做嗰件事，同我哋外國人去做嗰件事嗰個效果係完全唔同噶嘛。係咯。大家遇到一啲咩問題呢？真係問翻當地嘅朋友先。係啦，如果搞唔掂先揾我哋啦。帶完團之後，我哋識咗好多嘅唔同嘅香港人啦。咁佢哋有各式各種唔同嘅職業啦。但係呢，我哋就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喎。我哋發現呢，原來佢哋覺得呢馬來西亞係一個幾落後嘅地方。但係呢，經過我哋呢幾日嘅團之後呢，佢哋對馬來西亞呢就改觀咗。佢嚟到檳城已經覺得改觀咗，佢去到 KL 咪覺得更加發達。係咯，
香港人會覺得馬來西亞會唔會一個好落後嘅地方啊？會唔會係一個好排華嘅地方啊？係嘛？會唔會一個好治安好差嘅地方啊？其實你哋去遊客區呢，其實同我哋喺真係會外國人或者當地人住嗰啲地方呢，係完全兩種唔同體驗。因為我朋友呢，佢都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啦，佢嚟到 Georgetown 之後呢，佢覺得嗰度嗰啲嘢好舊啦，即係覺得係嗰啲古色古香、好 old school 嗰種感覺。但係呢，佢話嚟到我哋屋企呢個環境呢，就覺得係有啲似澳洲嗰啲小鎮嗰啲感覺，即係大家係自己嚟旅行呢，同喺當地生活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咯。所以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過嚟馬來西亞旅居一下。係咯。帶完啲團之後咧，我真係好想咧改變香港人對馬來西亞人嘅睇法。根本呢一個咁好嘅地方，點解會俾人哋誤認為係一個治安差啦、有排華啦？但係呢個地方真係好好，我覺得。同埋我哋呢一年咧就 keep 住有好多人去揾我哋諮詢一啲可能關於呢度移居嘅資訊啦，同埋啲 MM2H 嘅資訊啦，真係好多人嘅。所以咧，我哋決定咧就同科雲瑞合作啦。我哋嚟緊咧就可能會喺檳城呢一邊咧就開一間公司啦，咁啊專門去負責一啲 MM2H 嘅 case 啦。係啊，咁你哋有啲咩對於 MM2H 嘅問題咧都可以問我哋嘅。係啦，咁我哋同時間都會處理大家對一啲呢邊有啲咩唔熟悉嘅問題咧，咁都係可以問我哋嘅。係咯，因為檳城講真嘅真係好正，我哋好想喺檳城呢邊咧都有一個大家香港人同埋呢邊檳城人嘅一個圈子。我意思係真係希望越嚟越多香港人會過嚟呢一邊啦，然之後大家可能遇到啲咩困難嘅時候呢，大家都可以喺呢個圈子入邊呢，去揾到啲人可以幫你解決到啲問題啦，或者唔知去邊度食嘢好喎，有啲咩地方餐廳推薦呢，咁都可以喺呢一個圈子入邊咧去解答到你咯。其實呢個圈子係主要幫大家一齊係快啲熟悉呢度嘅生活咯。因為咧好多香港人就過嚟呢邊做生意啦，但係其實佢冇諗過咧呢一邊嘅人咧嘅生意模式同香港嗰邊嘅生意模式係唔一樣。即係可能你覺得呢一樣嘢喺香港賺到錢，但係其實咧喺呢一度咧，你問嗰啲當地人啦，佢哋會俾啲意見你嘅，佢就會同你講，直接同你講話呢一樣嘢喺呢一度係完全唔 work 嘅，做唔到嘅。你可以透過呢個圈子呢個平台去大家交流一下意見，咁你可以走少好多歪路。係啊，點解我哋咁講呢？就係因為亦都有啲朋友啦，就係好似我哋咁嚟咗呢邊就好匆忙咁樣開咗間公司啦，或者可能接手咗人哋嗰啲生意啦。但係呢，發現呢，原來呢度經營嘅模式呢，同香港呢真係完全唔同喎。同埋呢邊呢，請人呢都係非常之有難度嘅。我覺得係檳城呢邊請人呢，同喺吉隆坡嗰邊請人呢係有啲分別嘅。可能係因為呢度嘅年輕人家庭比較富有，好揀工作嚟做咯。我哋之前開間公司呢，請人方面呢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啊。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係咯。同埋呢度嘅華人起碼係可以溝通到啦，但係可能你餐廳請一啲馬來人呢，係根本好難去真係溝通。個朋友請馬來人就遇咗一件好離奇嘅事，大概講一講啦。咁就係可能你請到啲馬來人，咁啲馬來人呢就唔想做一件事，唔想返工啦。然之後咧可能會入去廁所呢，整傷自己啊。然之後話哇，我工傷啊。然之後想同你 cam 錢啊，甚至乎呢可能會屈你非禮佢咁樣啦。如果請女嘅員工嘅話，係啊，咁就要小心啲咯。係啦，我覺得。請人方面，最後好多謝大家去到呢度呢，仲睇緊我哋呢條片啦，同埋一直 follow 咗我哋咁耐嘅觀眾，由我哋4-5年前咩都冇，周圍去旅居，睇到我哋而家喺呢度落地生根啦開始，好多人都有留言話我哋喺呢度生活呢，感覺上我哋係開心咗。我覺得精彩咗。係咯，每一日都好似有唔同嘅事發生，每一日都好似等你出去 explore 咁樣。我覺得呢一種生活模式係非常好。可能檳城唔係我哋最終嘅落腳點啦，我哋可能一直咁樣住到去我哋住厭咗啦，我哋就可以去 KL 啊 ，KL 住厭咗啦，又可以去新山啦。唔知我覺得馬來西亞係一個適宜探索同埋適宜居住嘅地方。如果俾你重新再選擇，你會唔會移居呢一度？會。你有冇後悔啊？冇。
後悔冇早啲嚟，咁我哋就可以慳多幾年錢。同埋我覺得呢度真係充滿好多機會咯，但係你要小心啲去抉擇咯。好啦，咁多謝大家睇我哋呢條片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有最新影片你就收到通知噶啦。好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